嗱，而家經濟唔係咁好咧，即係賤物鬥窮人啊！有冇諗過30蚊可以食個 lunch 包埋支杯嘢飲咧？咪支嘢飲包嘢飲啦，係講緊乜嘢咧？講緊屯門啊！依間伊昂咧，有個29個9，有個便當加杯紙包飲品，你見到個圖啦，有包道地嘅解茶，後邊嗰個咧就炸蒜照燒雞扒便當，聽落好似好吸引咁啊！有相啊 ，OK 啊，啲網民大讚咧，好過兩餸飯添啊！你話有圖有真相啊！你見到任揀啊，午市優惠啫，係屯門呢一間先有啊！啊，伊昂屯門29個9包埋一杯指定嘅紙包飲品，咁啲網民咧就話呢個咧維持生命餐，我又學一個新嘅 terms 啊，維持生命餐，即係其實等於好似以前我讀書嗰啲叫頹飯頹飯嗰啲粟米肉粒飯咧，好頹嘅，我都見過嘅，即係喺個 hall canteen 嗰度咧，10零蚊咧一啲汁加啲飯咁樣，純粹為咗填飽個人體嘅需求嘅啫，將一啲嘢轉移落你個肚度，冇乜感覺㗎，食落去嘅時候知，即係唔知食緊乜咁樣㗎。我食過一次都冇再食啦。咁啊，即或者等於好似我再後生讀書啲時候，10蚊嗰啲雲吞麵一樣啦，都係為咗食飽嘅啫，真係唔好食嘅。咁呢個都係啦，維持生命餐咧，伊昂29個9，咁你想點啊？啲網民話冇乜味道嘅，叫盡你純粹食飽嘅啫。咁啊，午市時段咧限量40份，哇！呢個先最緊要，限量40份嘅啫，12點至3點啊，要買趁手啦。就星期3除外咧，如果唔係星期3咧，就每日都會附送一包紙包飲品嘅，咁 OK 啊，仲要話食得飽添，冇投訴，食得飽。哇！咁所以你今日香港咧，其實真係，經濟唔好都好明顯啦，因為點解咧？賤物鬥窮人嘅時候出現，咪就係經濟唔好嘅時候咯，係咪？我嗰啲10蚊雲吞麵嘅時候，咪沙士嘅時候出現咯，係咪？因為大家即係勒緊褲頭食嘢嘅時候，第一個減就係減食嘢啦。因為其實你今日拎住30蚊咧，真心講喺條街度食唔到嘢嘅，係冇可能嘅。茶餐廳求其食個飯都40-50蚊起跳啦，嗌埋個凍飲可能加3蚊、5蚊、7蚊咁樣，都冇60蚊都落唔到樓咁滯啊！有啲區咧直頭去到80蚊、100蚊起跳啊！咁你食個 lunch 100蚊一個月，淨係30間 lunch 翻工，咁咪3000蚊。咁對於好多打工仔嚟講，呢個錢可變則變，可慳則慳。咁所以呢啲咧30蚊維持生命餐，以前叫頹飯，你又覺得掂唔掂咧？